如果你想喺香港揾到呢啲咁正嘅卡，就要睇落去啦。今次再次去到卡碑度尋寶，但係今次咧主要係想揾啲初代嘅舊 artwork。今次除咗初代卡，我仲揾咗好多平靚正嘅 XYBW 卡。其他151嘅卡，我哋即刻攞翻本卡簿出嚟先。咁一齊放翻入簿啦。咁你會見到我今次買嘅卡咧，其實都係填翻啲窿窿。咁就呢啲重係嘅 Pokemon，冇乜特別靚嘅圖，所以都揀咗啲舊 era 就算啦。呢張大針鋒有張好靚嘅副畫，不過未揾到。你睇下個 XY 個 tag 好鬼正，呢張三頭地鼠個動感好正啊，所以見到即刻收咗啦。跟住仲有其他呢啲舊卡啦，填埋咧，你見到我成版都灰咗好多啦已經。如果你哋由一開頭有睇咧，就見到個進度咧，其實都唔錯啦。慢慢咧，我哋下次就填埋緊鬼嗰個進化鏈先。最後仲有多邊獸，呢一張卡都好正，好搞笑。而家進度都差唔多啦，等我揾日再帶埋本卡簿去尋寶先。